大家好，今日5月9號嘅凌晨啊，唔係5月9號嘅夜晚啊，一差唔多11點半啦，有 TV 一個就係冇肥佬啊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肥佬真係好唔得閒。嗱，唔好話我踢爆佢啦，佢係飛咗嘅。咁啊飛去邊呢？等佢翻嚟自己講，我唔講啦。但係有一單嘢咧，佢千里迢迢咁樣打個電話嚟同我講啊，喂，拍檔幫手，一個人單飛一次好唔好？其實我都唔止一次單飛啦，係佢自己耐冇單飛咋嘛。不過算啦，唔好數佢，唔好同佢計，我淨係我自己單飛落一次。純粹為啲老友嘅啫，真係好耐冇見，點都要蒲一蒲頭，因為抌個西瓜落海都搵唔翻我哋。話時話啲西瓜好貴啊，唔好抌落海啊，抌個檸檬落去算。喂，講檸檬嘅謝霆鋒喎，我唔知大家老友有冇睇英皇個演唱會，我就冇睇啦。啲行家鬧到黐咗線啊，一日就 underrun， 一日就 overrun。最慘係乜嘢？臨尾唱完嘅時候開燈，我做咩事開燈啊？喂 ，encore 你冇 encore 噶，喂大合唱冇人，咪真係冇原來，就咁意就算噶啦，真係完場啦，喂真係反高潮啊！啲人鬧晒劉偉強咁啊！喂，有冇搞錯？揾劉偉強過嚟搞呢個演唱會，啲人做拍電影啊嘛，搞咩演唱會啊？喂，唔關劉偉強事噶喎，仲有一個喎細蘇啊，細蘇係呢個演唱會監製嚟噶嘛。不過咁樣呢單嘢都唔可以入晒細蘇數嘅。你試下幻想一下，湊住一班英皇巨星啊，有陳偉霆啊、容祖兒啊、謝霆鋒咁樣，會點啊？邊個得閒噶你哋啊？得唔得閒坐低開陣會噶？咪講笑啊！黃雙俊都唔撈啊！咁你知呢個音樂總監幾惡撈啊？佢話喂，我真係約唔到佢哋開會喎，同 artist 坐低開下會都唔得喎，咁點開啊？你點搞演唱會嘅 run down 啊 ？Rachel 仲話改啊，唔好改啦，編曲嗰啲冇得改啦。求其你俾曲歌星俾3隻歌我同你彈咗出嚟，咁你就唱啦咁樣啊？梗係唔係咁樣搞啦，演唱會，而且啲人仲鬧啊，喂唔係喎，啲歌唔係英皇歌嚟嘅，古巨基唱咩啊？唱晒金牌啲歌，陳慧嫻唱晒寶麗金嗰啲歌咁都點啊？而家係英皇周年紀念喎，唔係寶麗金環球金牌周年紀念喎。咁啊，總之啲人咧喺網上邊啊，尤其是 Flash 嗰度係咁鬧啦，鬧乜鬼嘢啊？呢啲咪拼盤 show 預咗係咁噶啦。計我話拼盤 show 嚟講，最好邊個咧？Wyman 嗰個真係冇得頂嘅。Wyman 作品展到而家為止都天花板，你唔使講啦，睇翻個 DVD 啊，再唔係上網睇翻啦，真係好好睇。佢咁多年咁多作品俾每一個歌手唱，你唔好理啲嘉賓出嚟嘅時候，個個都有意思噶噃。你咪整到3俾佢咁簡單噶，介紹出場嘅時候都係有意思噶噃。所以Wyman嗰個作品展啊，真係頂呱呱，冇得頂啊！好啦，咁啊唔好鬧呢單嘢住，講一單新嘢你聽下先啊。7月都係一個拼盤 show，大家知道未啊？呢單嘢 K 歌之王陳輝陽作品演唱會喎，不過就唔喺香港嘅，7月25、26號喺銀河綜藝館。陳輝陽啊識啦，90年代中後期嘅時候到千禧年嘅時候嗰段時間啊，佢同雷仲德兩個作曲人真係巴閉啊！初最深入民心嘅時候，梗係盧巧音嘅垃圾啦，跟住王菲嘅暗湧啊、Eason啊、容祖兒一堆歌啦，好多啦。車婉婉都有噶，會過去的嗰啲咧，唔止喎，仲有 Sammy 喎。不過呢個演唱會就冇 Sammy 嘅。咁啊 K 歌之王陳輝陽作品展啫咩啊？作品演唱會有啲咩歌手啊？嗱，我講啲冇咁勁嗰啲先啊。嗱，嚴明熙、周筆暢、小肥，咁啊勁多兩個邊個啊？容祖兒同埋陳奕迅喎。喂，容祖兒、陳奕迅一齊開演唱會喎，犀唔犀利先？不過而家淨係開2場啫，7月25、26啫。不過撲飛有排撲噶啦，好難撲噶啦。但係咁樣講，銀河綜藝館呢個場館真係開演唱會冇得頂嘅。你起碼好過啟德先啦。不過講埋講香港最好邊個啊？梗係紅館啦。講翻草蜢嘅日真係忍唔住講翻草蜢先。草蜢呢個演唱會真係冇得頂。唔知點解睇完呢個演唱會之後咧，我抄翻晒草蜢啲歌嚟聽。喂，真係好耐冇聽佢哋啲歌噶啦，喺 Spotify 抄翻嚟聽啊。唔知點解咧，傑仔病完之後咧，佢咁努力嘅增磅啊、操 fit 自己啊、練歌啊、練舞咁樣。你呢個演唱會之後咧，你冇得鬧佢哋噶。就算阿志啊、蘇志威亦都落票啦。差唔多加埋差唔多180歲噶啦，你唔好理。仲唱得跳得睇得，尤其是傑仔啊，3分鐘放縱嗰真係用力跳噶。尤其是個慢歌嗰 part，流淚的背影啊、失樂園咁啊，真係好掛住。我翻到屋企即刻嗱聲整翻個草蜢嘅 playlist， 尤其是流淚的背影啊、深淵啊、心中的歌啊、歲月燃燒咁樣，聽到爛啊！尤其是呢個禮拜啊，你計我話應該開 part 2啦。不過希望佢唞一唞先，跟住去新加坡嗰個場館坐多1萬人到嘅啫。兜完個圈啦，跟住翻嚟開個 part 2啦。咁啊好啦，講完演唱會嗰 part 啦，咁入正題。做咩我單飛錄音咧？就因為肥佬一個 WhatsApp， 係啊，佢 send 埋啲無謂嘢過嚟，話俾佢提我喎。話咩題目咁巴閉啊？一定要錄，咁俾6個字我啫。香港4大廢男，嗱呢個真係心地唔好啦。佢個衰佬真係好衰啊！嗱，講到呢度，我叫你哋估都嘥氣啦。邊4個係嘛？你唔好話我睇小條衰仔啊！小編嘅衰仔咧，一定係擺4張相上去嘅。嗱，肥佬 send 過嚟就話香港4大廢男錄音啦。張志恒、梅啟明、周永恒同埋咩李永漢，哎呀，香港4大廢男，咁咪叫我講。有乜好講啊？你又擺梅啟明張相出嚟啊？唔係啊嘛，大佬又真係有人睇嘅咩？我又唔信有人撳落去睇啊！如果啲老友開 YouTube 見到梅啟明張相撳落去睇，你哋都幾重口味喎！真係臭豆腐都唔嫌臭啊，仲要點 XO 醬喎！唉，呢啲咪肥佬啊，即係呢啲咪題，唔好講笑啦！我陪你講咪真係心地唔好，我平反嘅啫。你個平反邊個啊？周永恒啊？sorry， 唔係佢，梅啟明唔使講啦，係嘛？佢幾多歲啊？
如果講廢嘅話，佢都住咗冊噶啦。好啦，講李永漢啊，我唔講住，我留翻一陣間先講。我哋講 Steven 啫，喂 Steven 搞乜嘢啊？喂，而家人哋日日翻工做苦力啊，養家，我咪要你拍條片啊讚佢，但係你唔好話佢啊嘛。咁當然啦，肥佬梗係唔係好憎佢啦，但係你叫我笑佢，我都唔想笑佢。因為呢一隻咁嘅李永漢，大家就喺度講啦，香港四大廢男啊咁樣啊，即刻嗱嗱聲好興啦，四大乜乜四大乜乜咁樣啦。咁你湊唔夠數咁啊，三個嗌唔響口啊嘛，咁啊嗌四個啦，咁四大廢男咁樣啦，咁啊夾硬啊拉埋佢落去。Steven 做乜嘢啫？唔好話 Steven 做乜嘢啫？喂，日日翻工仲賴佢廢人唔係啊嘛？所以我忍唔住啊！呢條片我點解錄音咧？我唔係為咗肥佬要睇喎，我為咗幫 Steven 平反啫喎。呢個張志恒今日都有出聲啊，自己出咗 story 平反嘅都有。佢話乜嘢？佢話其實我喺晉偉物流已經做咗差唔多1年啦。我諗晉偉物流應該係間公司嚟嘅。佢就話啦，基本上每個月咧都係幫緊豐澤送貨。我唔夠膽講我自己好勤力，咁但係究竟點樣做先唔算係懶呢？嗱，咁佢呢個問題問得好啦。佢影咗相佢自己送貨，佢坐喺嗰啲咩尾板貨車度，咁開咗嘅，咁影咗張相，後邊係個咩啊？豐澤嘅洗衣機，喂，嗰個洗衣機好鬼重啊，尤其是大眼仔啊，裏邊有一嚿石咧，瞓咁樣啊，你洗衣機唔喐，你嗰個石好重好大得噶，點搬啊？死肥佬，你搬唔搬到先？你上次搬屋都揾南亞人同你搬噶咋喎？依家 Steven 鬼鬼地，佢唔算南亞裔啊嘛，大佬，依家佢都出嚟搬啦。你仲想我鬧個四大廢男唔係啊嘛，肥佬認錯。所以呢條片咧，我唔覺得佢係咁樣嘅。佢前懶佢前衰，佢今時今日唔係咁樣，你就算啦，唔好再踩佢啦。正如你個校長都係啦，嬲佢而家好啦，唔好嬲佢以前啊咁樣。喂，咁啊點解唔可以調翻轉啊？尤其是浪子回頭啊，唔係丁蟹嗰隻喎，浪子回頭金不換喎，佢真係喎。好啦，咁啊算啦，講完阿 Steven，咁啊講你哋心目中嗰個丁蟹啦，香港新丁蟹李永漢。咁啊相信佢抌到幾多條錄音出嚟都好啦，大家都唔會企喺佢嗰邊噶啦。尤其是老豆鼎爺抌埋啲錄音出嚟俾如一啊訪問啊咁樣，咁啊全城都知道邊一隻係撲街仔噶啦，咁啊算數。佢啲衰嘢咧，我費事講佢嗱，講明先啊。我費事講佢咧，我唔係幫佢喎，我連踩佢都費事啊！呢個仔咧，我已經覺得有問題噶啦。嗱，我大膽推論啦，今時今日呢個仔變成咁樣咧，咁啊一定同佢父母教育有關啦。佢老豆係一個咩人咧？你稍微行個台啊，識娛樂圈，尤其是電視圈嗰啲人，你就知道佢老豆都係怪怪地噶啦。咁啊，老豆後生嘅時候成日開工啊，邊度教啊？咁啊，交俾思明教啦。係嗱，我講明啊，我唔會嗰啲咩死者為大，我唔會講嗰啲乜嘢噶。思明係咪一個好媽咪？嗱，我咁樣講啦，思明係一個好錫仔嘅媽咪。但係佢係咪一個好媽咪，識唔識教咧，又係另外一回事啦。個仔變成咁咧，就唔會淨係賴個新抱嘅。要講就講你父母。如果你阿媽咁重你嘅話，一定有原因嘅。不過咁樣，我同啲演員傾開偈咧，佢阿媽咧後生嘅時候拍真情嘅時候咧，都係啲古怪人嚟噶啦。咁你個仔變成咁樣，究竟係阿媽種出嚟啊？老豆冇辦法咧，抑或本身有啲咩狂躁情緒病，真係冇人知嘅。佢屋企係閂埋門，最有可能知個叫楊思琦嘅啫。嗱，諗翻轉頭，楊思琦其實幾慘噶，不過一陣間先講。咁啊，大家覺得啦，喂，嗰個一定要反派啦。咁啊，豪仔真係好慘啊，豪仔一定正派啦。嗱，豪仔咧都係收埋埋嘅。你正常咗個電視劇藝人啊，都會吃得開嘅。佢唔係嘅，收到好埋嘅。我哋行嚟行咁多年啊，同佢傾下偈，10萬九唔應咁樣嘅，都係嗰啲嘢。咁但係咁樣我都冇怪佢喎，因為你咁細個咧，都抌佢喺娛樂圈咧，你父母都有問題啦。應該開心天真嗰啲校園生活嘅時候，你擺佢喺娛樂圈做乜嘢？娛樂圈尤其電視圈裏面個個日日開工，粗口來粗口去咁樣，你擺個細路仔喺度做乜嘢啊？佢老豆又燥嘅，但又怕佢阿媽喎。呢個咁嘅家庭之下成長喎，阿思明唔死你，大家都唔知咁多嘢。我淨係知呢家人古怪嘅啫，但係我唔知咁大鑊噶嘛。你見阿鼎爺而家瘦成咁樣，大家心急啦係嘛？雖然我就唔好中意佢嘅，聲大大好鬼老土嘅，但係咁樣喎，你最多嬲佢粗人一個啫。但係一見到佢個仔咁樣對佢，喂，佢好錫佢老婆噶喎。思明走咗10日，個仔先通知佢，你話佢喊唔喊啊？我聽見如一個喊住講嘅，我哋聽到都心噏啦。所以呢家人咧越話越爛咧，係其實都好慘噶啦。我哋做呢行焗住睇焗住聽嘅啫。你話如果咧，我純粹普羅網民咧，我見到條新聞我唔睇添啊。如果佢真係情緒病患者，鬧佢又係嘥氣嘅。如果唔係個反社會人格嘅，咁仲衰。你鬧一個3唔識7、9唔搭八嘅仆街，你不如留翻時間關心下你屋企人、你身邊嘅朋友嗰個啦。所以呢條片咧，表面上咧，我肯定嘅宅男就有得講噶啦。你香港4大廢男啊嘛，咁我梗係揾嗰4個相出嚟啦。我調翻轉呢條片咧，我費事鬧都費事。李家鼎成個家庭本來已經好扭曲噶啦，我就忍唔住講翻句嘅啫。思琪妹又好慘嘅，可以同一個李永漢拍拖拍9年，你李永漢癲到咁樣啊，你成家都怕佢都冇人敢出聲啦。咁多年你個老母死咗先敢出聲啦，楊思琪佢可以出咩聲啊？我再同你住喎，日日對住你喎，大家就喺度鬧楊思琪喎，你試下生個女啊，擺喺咁嘅屋企度啊，俾成個癲嘅家庭咁恰啊，得唔得啊？我得唔得啦？唔好話9年啊，9個鐘我都走啦。咁你啲人鬧佢啦，好衰啫，分手分得好肉酸啫，點啊？預咗同你講，你斬我又知啦。你睇下佢咁對老豆嘅，咁對阿哥，咁對阿媽嘅，大佬啊！我女仔之間我算得係乜嘢啊？我分手之後我俾你唱咗咁多年啊，我有冇鬧過你屋企啊？所以大家真係唔好咁重手鬧我思琪妹啊！嗰陣時好細個噶咋，畢業冇攞去選港姐，跟住喺黐喺咁嘅家庭嗰度，
你聽我話，好彩今時今日唔係佢老婆啫。如果唔係李榮漢做咩啊？數埋佢都有知啊！好啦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咁啊忍唔住今日錄個音同大家打下招呼嘅啫。咁啊大家最緊要啊身體健康啊，尤其是各位啊，母親節快樂！如果萬一真係好不幸嗰啲唔緊要，我哋懷念啊記住媽咪有幾好。OK，好啦係咁啦，拜拜。